check 1 2。隨時啊！嘿，大家好啊，好嘛你哋，俾啲掌聲好嘛 ？rap 翻幾句先。呢個係 BlackBerry 新嘅 smartphone， 你一揸上手就乜都講得通。佢有啲咩特色，等我話俾你聽，一睇就知佢有幾正。除咗方便，佢乜都做得晒，功能又多，銀幕夠大，上網睇戲 ，yeah，3 megapixel 做埋相機，有埋 GPS， 就算冇地圖，永遠唔使怕蕩失路。最方便都係新嘅 touchscreen。喂，廢話少講，即刻整翻部先。BlackBerry Storm 係去，還睇電睇都係去，冇錯冇錯。Yo，後面大家好嘛 ？ABC 係我，還睇電睇都係 check， 冇錯。ABC 係我。Thank you。哇 ，Thank you， 唔該晒，歐陽靖 MC Jin 為我就係識得 rap 㗎，講嘢交翻俾你啊。OK，Thank you， 為我哋 BlackBerry Storm 智能手機發佈會揭開精彩嘅序幕啦！我先係今日真正嘅 MC， 我係高浩正啊！大家好，咁啊頭先咧聽阿 Jin rap 出嚟咧都知道啦 ，BlackBerry Storm 咧有好多特別嘅功能嘅，有一個咧係全球首創嘅就係可以撳落去嘅熒幕，咁呢個嘅功能咧非常之潮、非常之型嘅，咁另外咧個熒幕非常之大啦，咁所以你上網啊、拍片啊、睇片啊，或者係錄影咧都係好方便嘅，仲可以上 IM 啦、Facebook 啦，好正嘅，咁啊我哋一陣間咧 Research in Motion 嘅同事咧會同大家介紹多少少，不過咧淨係唱 rap 或者俾大家睇到咧都唔好啊，最好你可以攞上手睇下。嗱，我哋今日咧 RIM 已經預備咗 BlackBerry Storm 咧，俾全場嘅朋友都係有機會咧可以攞到一部嘅，好唔好啊？所有記者朋友唔止一部添，我哋依家咧會玩個遊戲，跟住咧大家可以有機會攞到2部嘅 BlackBerry Storm 嘅。咁啦，呢個時間咧，我哋首先有請咧 Research in Motion 嘅亞太區副總裁盧偉強先生 Mr. Norm Low 上嚟咧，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先。有請 Mr. Low，Thank you。 Good afternoon, everyone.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attending our